我好少會介紹一本書或者一本新約導論好靚咯，咁佢係一本好靚嘅新約導論。嗱，呢本書其中一個特色，佢寫喺 introduction 入邊，即係佢介紹成本書嘅特色嘅時候，其中一樣嘢就係嗰個藝術作品啊。我估同佢自己嗰個嘅興趣有關係嘅，因為佢除咗係一個新約學者咧，佢其實係一個藝術人嚟嘅，佢係一個音樂家嚟嘅，其實係一個咁，所以佢係會鑑賞音樂啦，亦都會鑑賞藝術作品嘅。咁所以佢喺入邊咧係一個好靚嘅。即係我好少會介紹一本書或者一本新約導論好靚咯，咁佢係一本好靚嘅新約導論，而佢其中一樣嘢咧，佢其實佢係想做到嘅就係，當你讀呢本書嘅時候咧，你係讀得愉悅嘅，你係讀得開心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佢係會擺好多經典嘅畫作啦，一啲比較古典嘅畫作啦。我如果係攞呢一頁出嚟咧。呢個就係即係中世紀嘅畫作嚟嘅，咁呢個就係一啲基本嘅地圖嘅資料啦。咁啊同時間咧，佢其實都有啲現代嘅畫作啦，佢係描寫緊婦女喺嗰陣時嘅生活嘅。呢個係好有趣嘅現象啦。譬如右邊呢度啦，亦都係另一幅圖啦。佢介紹呢個 topic 嘅時候，佢係會有一啲嘅畫作咧係相對應嘅去介紹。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好符合咧。其實我哋今日讀神學啦，或者讀研究神學嘅時候咧。我哋唔係只係靠嗰個文字咧去傳達個信息嘅，其實好多時都會靠我哋嘅感官啦，都會靠我哋對呢個世界嘅美嘅嗰個理解啦，嚟理解上帝嚇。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係好豐富啊，佢增加咗一個層次咧，係讓我哋可以感受到原嚟呢一啲嘅畫作其實都係表達緊一啲嘅信息，或者係某一個年代嘅人佢哋透過呢種方法去傳達緊佢哋嘅信仰嘅。咁啊，而呢一個 topic 咧又好對應到佢所介紹嘅內容啊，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豐富啦。你讀嘅過程入邊都唔會覺得好 heavy，因為即係你讀一本咁樣嘅書咧，你好容易會迷失喺唔同嘅細節啦，好多嘅知識入邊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嘅設計嚟嘅。